又有嘢開箱啦！咁今次咧就係喺啲集資網嗰度買翻嚟嘅，咁喺 Indiegogo 度買翻嚟嘅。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咗佢噶啦，咁咧我係睇翻啲 tracking number 啊，揾翻啲 email 啊，咁啊知道佢係喺 Indiegogo 嗰度買嘅，寄過嚟。咁咧就喺大陸運過嚟嘅，開嚟睇下。就係呢嚿啦 ，Sandro X6，咁佢咧就係一個 power bank 嚟啦。咁啊，點解又買 power band 咧？唉，好啦，開到啦，冇錯啦，佢就係一嚿 power band 嚟嘅。咁點解又買 power band 咧？咁其實我有幾多嚿 power band 咧？ Buffalo 嘅第一代 power band，Buffalo 嘅應該第二代 power band， 仲有呢嚿好得意嘅宋朝 power band。咁啊，其實我又唔算誇張多嘅，咁啊，我都係得呢3嚿嘅啫。咁 Buffalo 呢一嚿咧就係我第一部嘅 iPhone 嘅時候咧，我已經用緊佢噶啦，咁所以佢係非常之悠久歷史噶啦。咁就係、我記得我買嗰陣時咧，佢仲未係 Make in China 嘅，唔係 Make in Taiwan 咁樣嘅。咁佢咧就係一嚿5200嘅 power band 啦。咁佢第二代啦，都係5200嘅 power band 嚟嘅。咁呢嚿咧係真係淨係貨得意嘅啫，因為咧佢得3500嘅容量嘅啫。咁而呢嚿咧就2萬，點解你唔再買大啲啊？反正你都2萬啦。原因係如果你再買大啲咧，就唔可以搭飛機嘅，因為佢有一個 USB Type C 嘅 charger 啦，一個 QC Free 嘅 charger 啦，跟住同埋另外3個咧都算係高電壓嘅 charger 嚟嘅。而因為佢嘅 USB Type C 咧已經去到45W㗎啦，即係呢嚿嘢直頭可以做13寸嘅 MacBook Pro 嘅外置電源，即係你用住佢就可以插到你個 MacBook Pro 啦。咁個盒裡面仲有啲咩咧？哦，係有個袋仔嘅，話都唔使喎，好大個。呢邊仲有嘢嘅佢話。咁佢呢條咧係 USB Type C 去 USB Type C 嘅 cable 嚟嘅，咁咧佢仲俾埋個 adapter 你，咁所以咧你係可以用翻一個 adapter 就轉翻落去，做一個 USB 轉翻做 Type C 嘅 cable 啦，唔錯，有條咁嘅 cable。咁仲有冇咩咧個盒？就冇啦，係咁多。咁啊，當然啦，喺大陸寄嚟，咁啊，當然係 Make in China 噶啦。咁佢淨重咧就427g，係有啲誇張嘅。好，係咁多先。